Hello，大家好，又係我廚娘啦，好歡迎你哋嚟到我個煮食頻道啊！今日我會同大家分享醉海鮮嘅做法，最直接嘅當然係可以就咁去超級市場買支現成嘅醉雞汁返嚟浸海鮮啦。無可否認呢一個方法係最方便嘅，但係橫掂都使咗錢買靚海鮮，梗係要整到完美先得啦。咁所以大家有時間嘅一定要自己教返個秘製醬汁嚟浸海鮮。今日我就買咗啲蝦、花甲，仲有花螺喎，拍咗呢條教學影片，同大家分享下我平時係點樣浸海鮮嘅。跟住我呢一個方法去浸，比起就咁用現成汁浸海鮮，野味10倍，而且層次更加分明。浸過夜嘅海鮮，除咗能夠吸收酒香之外，我哋食嘅時候仲可以食到陣陣嘅蒜香同埋魚露香味添。我哋而家一齊學下點整啦！喺開始之前，大家記得先訂閱我個頻道啊，同埋記得撳埋個小叮當喎，咁你就唔會錯過我每次出嘅新片啦。大家首先睇睇今日所需要嘅材料啊，我哋整夏日醉海鮮需要嘅材料就係咁簡單。海鮮嘅總重量大概係2斤，今日我就準備咗花甲、花螺同埋蝦，大家亦都可以按個人嘅喜好選擇其他海鮮。同一時間我亦都準備咗一份英文版嘅食譜，有需要嘅朋友可以睇呢度啊。大家抄好食譜，我哋而家馬上開始咯。呢一度有1斤嘅花甲，仲有半斤花螺。咁咧，大家將啲海鮮買返嚟就盡快處理啦，唔好等佢死咗先嚟處理。我哋而家首先會將啲花甲仲有花螺徹底清洗乾淨，因為買返嚟嘅時候佢附帶咗唔少雜質，例如沙石、泥土等等。咁我哋而家輕輕將佢哋洗一洗。接住落嚟，我哋需要將呢一啲貝殼類嘅海產吐沙。而家再次注入清水，水嘅份量一定要夠多，要完全冚過海鮮嘅表面。再落1至2茶匙嘅鹽。我哋喺清水裏邊加咗鹽之後，可以令到清水模仿海水嘅鹹度。啲貝殼類海鮮以為自己仲活喺海水裏面，自然而然就打開貝殼睇，沙同埋雜質就能夠慢慢咁樣排出嚟啦。我哋擺佢埋一邊，唔好喐，大概等1個鐘，等佢吐沙。當花甲仲有花螺吐完沙之後，我哋就可以準備煮海鮮啦。喺水裏邊加入3至4片薑，仲有1湯匙嘅花雕酒，同埋1條蔥，跟住煮成蝦眼水嘅狀態啦，即係你見到好多氣泡黐住鑊底咁嘅狀態。水溫大概係80零度啦，然後加入洗乾淨嘅蝦。跟住以中至細火將蝦煮大概3至4分鐘，視乎蝦嘅大細。當見到啲蝦變成完全係橙色，就代表煮好啦。喺隔離已經準備定啲冰水噶啦，我哋隨即將煮好嘅蝦撈起，擺佢喺冰水裏邊，等蝦咧可以喺冰水裏邊極速降溫，咁啲蝦肉先至夠彈牙噶。大概浸10零秒就 OK 噶啦，啲蝦會凍晒。咁呢，我哋就可以將啲蝦剝殼，擺埋一邊備用。焯完蝦嘅水仲係好乾淨嘅，我哋將佢吸蓋，再次用細火煮成蝦眼水，跟住就可以倒入花甲，仲有花螺，吸返個鑊蓋，轉用大火將佢煮大概4分鐘。今日我買嘅花甲仲有花螺嘅 size 差唔多，咁所以佢哋嘅烹調時間都係相若。我哋觀察花甲就最清楚噶啦，見到啲花甲完全打開晒，咁就代表呢2種海鮮都熟透啦。海鮮就準備好啦，而家我哋預備埋個調味醬汁先。呢一度有8粒切碎咗嘅蒜頭，同埋有少少蔥。為咗激發蔥同蒜嘅香味，我哋要蘸上滾油。呢度有2.5湯匙嘅滾油，我哋慢慢將佢潑落去啲蔥同埋蒜蓉上面啦。鹽半茶匙，仲有1茶匙嘅砂糖。我哋用油嘅熱力將佢攪溶。咁咧調味未夠嘅喎，我哋仲要加入1.5湯匙嘅蠔油，提升海鮮嘅鮮味，同埋2湯匙嘅豉油。
加啲魚露仲可以提升海鮮嘅鮮味同埋鹹香添。呢一度有1茶匙嘅魚露，賣相好睇啲，我仲會加少少辣椒。呢一度有2條切咗粒嘅辣椒，當然食得辣嘅朋友可以落多幾條啦。呢一兜秘製海鮮醬汁就撈好啦，我哋而家將頭先準備好嘅花甲仲有花螺攞出嚟，仲有唔好唔記得搣咗殼嘅蝦，跟住就可以將呢一碗勁野味嘅海鮮調味醬汁淋喺海鮮上面啦，俾大家參考返。今日廚娘用嘅海鮮調味醬汁係放2斤海鮮嘅，如果你哋嘅海鮮份量再多啲，記得要預備多少少調味醬汁啦。最後我哋就可以將醉汁淋上去。醉汁嘅做法好簡單嘅啫，我哋會用花雕酒同埋雞湯以1:1嘅比例溝勻，而醉汁嘅用量唔需要太多㗎，唔使嘥啊嘛，僅夠冚過啲海鮮咁就 OK 㗎啦。我哋喺浸海鮮嘅過程可以間唔中將佢攞出嚟撈勻，啲醉汁就可以充分滲透海鮮裡面啦。呢度有切咗角嘅青檸，可以點綴一下啦，而且可以令到醬汁味道更加清新。鍾意食芫茜嘅朋友仲可以加少少芫茜。最後撈一撈勻，試下個味道。如果唔夠味，可以加少少魚露；如果太鹹，可以加少少清水。然後冚返張保鮮紙，擺喺雪櫃裏邊雪最少3個鐘，咁就 OK 㗎啦。天氣越嚟越熱，整返個涼浸浸嘅醉海鮮就最適合不過。啲海鮮浸過嘢之後更加入味，臨食之前我哋直接將佢喺雪櫃攞出嚟，咁就可以多一道菜式用嚟招呼朋友㗎啦。你話係咪好方便呢？海鮮醬汁嘅種類非常之繁多，各有特色。今日廚娘就介紹咗呢個中式醉海鮮嘅做法。如果你鍾意泰式風味，可以試下用呢一份食譜啊。至於詳細做法嘅連結，我就擺咗喺影片嘅右上角，大家可以 click 入去，咁就學到點樣去整呢個萬用嘅泰式酸辣汁㗎啦。呢一隻汁酸酸辣辣，佢裏邊仲有香茅、芫茜、乾葱頭等香料，佢嘅味道同海鮮係非常之夾㗎。你哋可以買海鮮返嚟啦，將佢清洗乾淨，然後用最簡單嘅方法，即係用白烚又或者清蒸嘅方法，最保留到海鮮嘅鮮味。最後直接點呢一隻泰式醬汁，咁就可以食㗎啦，包保你越食越上癮，越食越開胃。大家有時間記得睇埋呢一條教學影片咯。今次廚娘嘅分享到呢度啦，如果你鍾意我個 video， 記得俾個 like 我，同埋記得 share 個食譜俾你嘅朋友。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